阿媽，你做咩喺度偷食啲車厘子啊？我見啲車厘子喺冰箱放咗幾日，我驚佢壞，攞出嚟食咗先。媽，你唔好食啦，阿澤都未食，呢個我留俾阿澤噶。哎呀，老婆，阿媽想食就俾佢食咯，我又唔食。你唔食，我都要食噶。小妹，阿媽唔食啦，你食啦。唔係老婆，你點咁㗎？放喺冰箱咁耐都唔食啊！阿媽攞出嚟之後咧，你就攔住。唉，你知乜啊？去忙你嘅。喂，你明喺嗰度擺事啫，肯定係慣住你啦。阿澤，你哋唔好為咗呢件事嘈交啦。阿媽唔食就唔食啦，阿小妹中意食就俾佢食啦。阿媽腸胃又唔好，大便又唔通暢，我本來都唔應該食嘅，小妹都係為咗我好啫。你去做你嘅嘢啦。唉，好啦，阿媽。唉，人老啊真係冇用啊，腸胃又唔好，大便又唔通暢，去到邊度住得耐，啲人又唔中意。唉，係咪小妹對我有意見呢？唉，實在唔得，我就去個女度住幾日啦。喂，女啊，阿媽，你打電話有咩事啊？我諗住去你度住幾日得唔得啊？你都係唔好嚟啦，你嚟咗，你女婿又唔願意，等陣我哋兩個又嘈交。唉，得啦，我打緊牌啊，6萬碰，唉掛啦。唉，實在唔得，我去個大仔啦，到啦。喂，媽，點過嚟㗎？阿仔，我喺你細佬度住咗咁耐，小妹好似對我有意見咁啊。如果實在唔得嘅話，我去度住幾日得唔得啊？媽，你先嚟呢邊先，你點解突然間過嚟㗎？我而家外父外母都住喺度，你突然間過嚟住，咁你住邊度先得㗎？你咪有沙發咩？我可以瞓沙發或者打地鋪㗎。媽子都係算啦，如果你過咗嚟俾新抱知道嘅咧，佢肯定又會同我嘈交㗎啦。咁得啦，阿媽唔住啦。媽子，你等一等先，我打個電話俾弟妹，問一問弟妹咩意思，夠膽連呢出嚟，真係佢作反啊咁搞法，睇下佢點收拾佢，我話俾你聽。得啦，我屋企嘅嘢唔到你講三講四，講得好不如做得好。你大妹啊，就算硬唔好啊，我都喺屋企住咗10幾年啦。你喺你話住一日啊，都唔得啊！得啦，我走啦。唉，實在唔得啊，翻舊屋住啦。咦，飯餸都煮好啦，唔見人嘅。誒，老公，阿媽去咗邊度啊？佢應該去咗買藥啩，可能等陣佢翻嚟。買藥？係啊，佢頭先話咩大便唔通暢。誒，你揾佢有咩事啊？哦，我仲話有份禮物俾佢啫。啊，飯煮好啦。誒，阿媽唔係翻嚟咩？哦，我去睇睇。誒，阿媽你去咗邊啊？揾咗你半日啦。誒，過嚟坐啦，我有啲嘢送俾你。哦。阿媽，我睇你呢2日咧，成日都無精打采，係咪又好嘅人冇上廁所啦？我之前同你買啲香蕉啊、火龍果啊，好似睇你食咗都冇咩效果，咁白白使咗啲錢。不過咧呢一次咧，我特登幫你揾到個好嘢，就係呢一個雲南大解果啦。咁呢一個咧，佢係純天生長嘅果嚟嘅，咁冇經過任何嘅加工啦，亦都冇其他啲亂七八糟嘅，食住咧都特別放心㗎。呢個果我都冇聽過嘅，係咪咁好用啊？我呢個老毛病啊，都幾10年啦喎。通常咧3、5日都唔上一次大便嘅，每次都谷到面都紅晒，屙出嚟嘅都係乾又硬嘅。屋企嗰啲土方啊，我都試過啦，都冇用。媽，你就放心試下啦。呢一個呢，佢比啲香蕉啊、火龍果啊都溫和好多嘅。咁啊，幫助理順嗰啲上廁所狀態呢，佢都好實在噶。咁佢仲係雲南本地嘅特產果嚟嘅添。咁烘乾之後嘅成品呢，果肉本身呢個營養全部都仲保留住嘅。咁佢富含嗰啲膳食嘅纖維啦，可以幫助腸道咁樣喐翻起嚟，仲可以輔助消化噶。咁每日呢就浸5片，用70度嘅溫開水呢
沖一沖，咁啊等個2-3分鐘變咗顏色咧就可以飲得噶啦，而且咧仲可以反覆咁樣浸嘅，咁佢咧就有一陣淡淡嘅普洱茶味噶，咁一啲都唔難飲噶。啊，就咁簡單噶，咁我就要浸多啲啦。食多咗會唔會唔舒服噶？阿媽，你記住啦，就浸5片就得啦，千祈唔好放多啊！佢可以咧幫個肚啊入邊堆積嗰啲雜物啊，全部排晒出去嘅，咁溫和啦，又滋養身體嘅。咁長期飲嘅話，個氣色咧會更加透亮噶，而且呢個咧係天然嘅果嚟嘅，佢唔似得嗰啲靠藥物啊、土方法啊咁有負擔嘅。咁日常飲咧都特別之溫和，就係咧就有啲小遺憾，一年咧就呢一季先可以買到啲新鮮烘乾嘅，咁都係今年嘅新果，豐收期嘅果嚟嘅，口感同埋品質咧都特別靠譜噶。咁呢啲嘢都應該唔平噶喎。我之前買嗰啲腸胃嗰啲藥啊，都好貴噶。媽，咁你就唔好擔心呢一個啦。咁平時買咧確實係唔抵買嘅，但係而家有活動，一日咧佢計落嚟個成本啊，先得個2-3毫錢，咁比平時買嗰啲梅子乾啊、滋養品啊實惠得多啊。咁一罐幾多錢啊？哦，而家落單咧就好抵噶，29.9咧就可以有一罐噶啦。咁發嘅咧係全部都係烘乾好嘅成品，咁就滿一大罐，夠你飲好長時間噶啦。而且咧都係精挑細選嘅果嚟嘅，冇壞果啦，又冇碎果，個品質咧係絕對靠譜噶。咁包裝咧都乾淨規整，咁唔單止自己適合飲，仲可以攞嚟送俾阿爸阿媽、送俾長輩啦，當孝心奶咁，亦都特別攞得出手噶啦。咁咧而家一罐咧個價格咧都特別實在嘅，咁日常咧可以等多2罐喺屋企噶，自己飲一罐，送俾親朋戚友一罐都好抵噶。哦，咁實惠啊！咁我買多幾罐自己留嚟自己飲啦。係啊，真係好抵買噶。屏幕前嘅哥哥姐姐們，如果你哋咧都有上廁所唔順暢嘅困擾嘅話，或者屋企人咧好似同我阿媽咁樣嘅，咁被呢類小問題折磨嘅話，咁呢個大解果咧我就放喺左下角頭像同埋主頁商品櫥窗啦。呢個大解果嘅用法咧就特別簡單，老人家咧同埋小朋友咧都可以操作噶，堅持飲幾日就可以感受到身體嘅溫和變化。咁每日上廁所咧都係相當暢順噶。咁而家落單咧仲有平台保障，大家即管放心咁樣去落單啦。咁唔理係俾自己日常嘅滋養啦，定係俾阿爸阿媽、屋企人同埋長輩嘅一份孝心當送禮，咁呢一個大解果咧都特別適合噶。咁實用又貼心啦。阿媽，我陣間再沖一杯俾你哈。阿媽，飯都煮好啦，我哋去先食飯啦。好。阿媽，快啲食啦！呢個車厘子咧係我啱先特登去買俾你噶，好新鮮噶，你試下啦。做乜仲買車厘子俾我食啊？咁貴？媽，貴少少冇所謂嘅，中意食嘅咁咪買咯。我哋又唔係經常買，係咪先？你朝頭早食嗰啲車厘子啊，都壞咗噶啦，點可以食呢？你記唔記得今年是夏天有一次你食咗嗰啲壞嘅香蕉，我話唔俾你食，你又話驚浪費，係都要食，結果咪食壞咗個肚，屙咗幾日，係咪先？你而家年紀又大咗啦，個腸胃點受得到嘅呢？以後要食呢就食啲新鮮嘅，唔食壞嘅，得唔得啊？今朝早呢，我講嘢嘅語氣呢係有啲重，阿媽你都唔好往心入邊去啊！哦，原來係咁啊，老婆，我以為你真係唔俾阿媽食車厘子添。小梅，今日阿媽誤會咗你，阿媽仔女都有幾個啦，但係一直都係你照顧我。你大哥同家姐都唔理我，我以為你今日有諗法，唔想我喺度住。唉，媽，你諗咗去邊度啊？我哋肯定唔會話唔要你噶啦，呢度啊永遠都係你個家。阿哥同埋家姐咧點樣做咧係佢哋嘅事，孝順父母啊係自己嘅事嚟噶嘛，自己盡孝咪得咯。咁俗話都講啦，門前有車咧就唔算苦，家中有媽先係福。家有一老，如有一寶，你啊永遠都係我哋嘅寶嚟噶。咁我同阿澤肯定係會同你養老噶啦。係啊媽，以後都冇亂咁諗啦。媽，你以後咧就安心喺我哋呢度住，食好住好，開開心心、健健康康嘅，你有個好嘅身體啊，比乜都好啊！好啊，多謝你哋啊！阿媽，食個橙先啦，個橙都好甜噶。屏幕前嘅家人們，你哋支唔支持我咁做啊？如果支持，